手鉸手圍圈保護佢走啊！喂，咩事可以放人走啊？喂！警察會送人哋走啊！我哋有證人喎，可以落口供喎。我而家報警。我哋有證人啦。手翻企啊！叫我飛走！走前面啊！喂，佢而家俾佢走啊！冇俾走啊！你走啊！咩咁多水啲牽住啊？喐！係咯，你走啊！你都冇人性啊！走前邊啊！有人性啊嘛，淨係我係兜前面啊喂！有佢走啫，拍晒車，影住你哋有冇得抵賴啊？你做乜唔可以人類啊？打笠人哋架車咁樣都可以走？咁多證人呢度？想影車啊！你哋而家阿 Sir 點解放人喎？放人啦，放人啦嚇！咁你都想走啦？我點知佢去咩啊？係咪狼狽為奸啊？呢啲就係入咗差館又點啊？轉頭又走噶咯都唔係俾佢呢度走啊嘛？好放肆啊！你哋真係有冇良心啊你哋？睇下佢行到去邊度咯？呢個都唔係我哋呢個。好啊！第一號啊！講鬼嘢，你唔好走啊！做乜嘢？你做咩人啊？你答我係咩人啊？走唔撚到啊！你今次你做過嘢認啦你！阿 Sir 放人，而家阿 Sir 放緊人，係啊，我放人都點啊？好嘢，好嘢！仆街啊！你幫我影低你啊！我知。number 22991，佢話放人啊啱啱？警察公然放走個犯啊！阿 Sir 放喺邊度啊？而家尖沙咀啊！我就跟你去三柴22991。個手放你放去。阿 Sir 憑咩放人啊？我想問。點解黃之鋒拉住我冇到呢度放人做乜嘢啊？點解要攞咗好長嘅高達？呢度好撚多證人啊！點解要攞咗啲高達？